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傑啊。咁今次呢，我就打算拍一拍呢個叫 Angry Birds 嘅，係啦，就 Angry Birds 嘅賽車。咁我哋而家就玩啦。我就之前其實玩過，但我冇拍過片嘅。咁而家我就會再玩翻，但係我可能就會渣啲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波。好。但唔好話我揸車雞啊呀！哇，好勁啊！因為我都係好少我好少玩呢個 Angry Birds Go 呢個遊戲嘅，所以我有時可能要渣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唔計較呢啲嘢，我哋開波。其實開咗好耐波㗎啦。哇，好難啊！好勁啊！好勁啊！好勁啊！OK， 第2名，好 OK。好啦，咁我哋要維修車嘅，玩呢個，唔係嘅話就唔強噶啦。做咩啊？發脾氣啊啲嘢！等陣，好似有少甩機架車出嚟驚先。係咯，而家再撳多次入去，因為發現有啲甩機啊。各位可能見唔到啦。好，再一次。咦，真係撳唔到喎！加速。都冇車門。唔知我點買嘢先，打撳就得。好啦，繼續。跳啊！點解睇？走開你！我係咪啱撞爛咗你架車嚟啊？有少甩機啊嚇，小大部機。哇！10關啦！哇！啱啱嗰下靚，我揾靚多啊！死啦！撞到車添。撞咗車真係麻煩啊！今次贏唔到啊！今次咦？第3名？會唔會諗到第3名？係好難玩啊！我似覺得呢啲賽車難玩。唉，我覺得 TNT 呢架嘢好煩，開始有啲唔中意 TNT。爆零件又爆。
今次就試下行呢邊。呢邊都係 TNT。Oh my god！ 但係事實上我唔知邊快啲喎。究竟係要衝終點嗰下用好啊，定係唔好啦？衝終點嗰下用得太遲。前有個垃圾車，咁都第5名，證明咗呢架嘢犀啊！見住啱啱嗰隻嘢啊，好慘啊，俾我撞到。係啊，呢隻粉紅色嘢，俾我撞到好慘。架車廢啊，因為唔知係咪咧？點解係都要玩呢個？好，我哋試下玩水果挑戰。希望各位都試下玩呢個嘅 Angry Birds Go 啊，因為真係好好玩嘅。大家如果中意玩嘅話，試下 down 落嚟啊，喺 Play Store 真係好好玩，唔係講緊笑。唔夠啊！啲水果唔夠撞添，好煩啊咁樣，唔夠啊！我睇唔到嘢，呢度夠啊，我夠啊，好嘢！好嘢！又得，仲可以1粒心添，死火！我收你啦，得啦 ，OK。試下啦呢個就，而家大家都睇下玩嗰啲咩啊？哇，同你鬥，最真就係國王豬噶啦我。打機好勁喎，好似我衝啊！要贏你啊！裝呀！哈哈哈！我溜咗後面啦！哇！你聽唔聽到啊？有啲力機啊！因為我太耐冇玩啦。我唔睇先，唔緊要，我都贏㗎啦！贏咗，同你鬥。好，由於我隻嘢實在太攰啦，所以今集嘅時間都係咁先啦。呢次都係我試玩呢個 Angry Birds Go，係咁先，拜拜。